阿頭啊，唔通你懷疑死者屋企人？冇問題啦。劉紅死咗，邊個最得益？咁啊，死者家屬啦。但係嗰啲遺產遲早都係佢哋㗎。分別就在於，如果佢哋知道劉紅時日無多嘅，唔使1年，遺產就會到手。相反，如果佢哋唔知道劉紅有絕症，繼承遺產就有排等㗎啦。咁即係佢老婆同個大仔最有嫌。唔排除呢個可能，又或者有人好等錢使啦。等錢使都要殺咗自己老豆？所以我哋要深入調查呢3個人嘅財政狀況。Yes sir。Ben Sir，阿頭有進展啦！之前馬少東俾人殺死嗰單 case 有進展。即係點啊？重案一收到報告，2個星期前水警拉到2個偷渡入境嘅南亞人，起到一批軍火，有4支槍、300發子彈、炸藥、電槍。批軍火同周永權有關？佢哋2個乜都爆晒啊！嗰批軍火係周永權要嘅。佢攞嚟做咩？打劫銀行？係綁架。想搏邊個？佢哋都唔知啊！本來周永權嗰邊有人接貨噶嘛，咁但係可能因為批貨出咗事，冇準時到。周永權真係好醒啊，冇晒聲氣啦。周永權個大茶飯就係綁架。重案一已經通緝緊佢噶啦，阿頭啊，佢會唔會已經知道批貨出咗事，所以就着草離境？佢懟冧咗馬兆東，就係驚佢壞咗大事。周永權應該策劃咗呢單綁架案好耐噶啦，佢唔會咁容易放棄嘅。唉，點解周永權可以潛得咁深，完全無影無蹤？我驚佢一蒲頭就有大事發生。劉紅老婆行蹤正常，除咗幫阿劉紅搞後事咧，就係返公司開會噶啦。check 過晒通話記錄，冇可疑。至於大仔劉展文咧，就負責公司行政嘅，咁佢冇乜特別咧，都會留喺公司嗰度嘅。人際關係比較簡單，冇可疑。細仔劉展武經常要見唔同嘅生意 partner， 係有時要飲到好夜先返屋企之外，跟咗幾日都冇咩特別。另外咧，我哋同劉紅嘅律師攞咗劉紅份遺囑嚟睇，暫時係冇問題嘅。但係佢個律師就透露咗3個月前，劉紅曾經揾過佢商量修改遺囑，咁最終佢都冇修改到嘅。但係呢件事，劉展武都知嘅。其他屋企人知唔知啊？我了解過，淨係劉展武知。咁點解淨係得佢知？律師都唔係好清楚啊，佢淨係話劉展武好想知道劉紅嘅修改內容。咁律師以保密為由拒絕咗。係，我係有揾過唐律師問佢關於爹哋修改遺囑嘅事，佢乜都唔肯講，所以我咩都唔知。你點知你阿爸要修改遺囑？係佢自己親口同我講。佢有冇同你講修改遺囑嘅原因？冇。修改內容咧？都冇。你冇再直接去問你阿爸，反而走去問律師。我有追問過，但係佢唔肯講，所以我咪揾唐律師。你最關心乜嘢？由細
係。咁雖然大家都覺得佢好難相處，但係我又暫時未發現有人有殺人動機喎。萬一嘅咋吓？佢真係揭發父女之間嘅奸情，俾人哋惱羞成怒殺害，咁呢個都係其中之一嘅可能。就可能係劉桂芝自己亂諗嘢咯。咁點解你會咁講？我就覺得冇奸情嘅。劉桂芝個人最中意亂諗，對住啲影都冇嘅嘢亂咁諗咧，唔係一日半日嘅事嚟噶啦。你知道啲咩係我哋唔知嘅咧？佢連我都懷疑過勾引方教授。唔係啩？嗰陣放學去教授 office 問功課，俾佢見到。你坐企喺度，死狐狸精啊吓！我屋企個老爺做得你老豆啦，你勾引佢，講咩啊你啊？死狐狸精係佢！喂，認錯人，佢係你嘅人師嚟嘅。佢嗰陣已經成日亂諗嘢，亂發脾氣，冇人同佢溝通到㗎。諗翻轉頭，可能嗰陣佢已經有好嚴重嘅情緒問題。嗱，容易嬲、偏執、狂躁呢啲全部都係躁鬱症嘅典型特徵嚟嘅。我哋查過佢醫療記錄，都冇發現任何精神科嘅 record。呢一家人要長期面對佢呢一種強而又反覆嘅精神壓迫，都好容易做出。方教授出咗名脾氣好嘅，Irene 都係一個好有愛心嘅人嚟嘅。再講啦，咁多年咩都慣晒啦，唔至於因為咁殺人嘅。一個人幾唔顧自己感受都好，都會在意人哋嘅眼光點睇。特別係方教授呢啲咁有名望嘅人，劉桂芝周圍唱衰自己屋企人，佢有殺人動機一啲都唔出奇。不過而家最緊要就揾咗劉桂芝先。我哋查過社堂同埋周圍道路嘅 CCTV， 都冇發現劉桂芝離開嘅蹤影。咁親戚又冇佢嘅消息啦，所以我就覺得有理由得出結論，佢已經遇害。遇害？咁喺邊度遇害？仲有條屍咧？兇手點令條屍消失啊？最有可能無聲無息運走嘅屍體嘅方法咧，就係方教授嗰招拖走嘅行李篋。我喺教授 office 度見過。嗱，你要嘅行李篋咧就喺呢度啦。可唔可以俾我攞翻去差館？冇問題，如果你啱嘅，咪拎去咯。另外 ，Professor 可能要麻煩一下你諗下，你上個星期做過啲乜嘢啊？上個星期啊，哇，唔好意思喎，等我諗下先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呢排咧我真係比較多嘢做，我要睇翻個日程表先知道。慢慢。唔該。上個星期冇乜特別喎，宿舍、學校宿舍、學校宿舍，有一日咧就去咗買木材。老闆，宋安祖，想問你啲嘢嘅，認唔認得呢個人嚟買過嘢？哦，佢啊，佢嚟過啊，呢一套圖紙過嚟，嗌我哋照住個 size 裁喺度木料。佢有冇話啲木料嚟做咩啊？話做個木箱嘅。佢有冇留低張圖紙啊？冇啊，我哋裁完之後俾咗佢啦。形容下個圖紙上面個木箱大概幾大？4尺長，2尺半闊，2尺高。唔該晒老細。諗到啲咩？你咧？裝住個人幾好啊！嗱，你哋講嗰啲木材咧就喺晒呢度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我哋想拎翻去做調查。當然可以啦。阿 Sir， 如果你需要嘅話，一早同我講啊嘛，咁咪唔使你哋走多轉咯。鑑證已經 check 咗喺方教授嗰度拎翻嚟個行李篋，揾唔到人體 DNA，
但係就有漂白水清潔嘅痕跡。清潔過個篋都唔代表有咩問題，只係可疑啫。check 過方家所有人嘅行蹤啦，細仔方浩公呢一收工就拍拖，完全唔黐家嘅。Iwin 最多同同事食下飯，跟住就翻屋企噶啦。教授都係2點一線，全家都係翻工放工咁咯，查唔到有啲咩異常。呢一家人真係好奇怪，好似4條平行線咁，生活各有各，一啲交集都冇。媽媽唔見咗啫嘛，冇反應嘅，唔會周圍去揾，好唔正常。咪係咯，幾唔妥都好啊，點都有啲擔心啩。但而家最關鍵咧，就係要揾到消失咗嘅屍體，我哋先至可以進一步調查。啊，唔知呢度幫唔幫到手啦？講啊！我調查方教授嘅行蹤嘅時候咧，我發現佢幾日前圍嚟泊車，抄咗牌嘅，地點係雅蘭街。雅蘭街咪佢買木料嘅街街。好似喺呢度。醫生，唔該，重案組，想問你啲嘢，呢個人有冇嚟過？佢嚟過啊，買咗2套木料。你話佢買咗2套啊？係啊，咩 size 啊？4尺乘2尺半乘2。唔該晒。阿頭，同方教授喺隔離街買嘅一模一樣。一日之間買咁多，仲要分開2間嚟買，點解佢冇同我哋講話買咗3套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喺方教授 office 嗰度，我坐住嗰個木箱都係差唔多 size。重案組，咁多位阿 Sir 做咩啊？我哋嚟揾方教授。方教授喺工場喎。喂，你哋做咩啊？喂，哇，冷氣凍到咁嘅，好大陣空氣清新劑味喎。揾架撐，夾開佢。三位阿 Sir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啊？方教授，你好似冇同我哋講。方教授啊，我哋有啲新嘅發現，想你跟我哋返差館解釋一下。可以啊，係咧 Sir。其實你哋需要我解釋啲咩咧？使唔使我準備啲咩資料啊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可以翻 office 嗰度攞晒落嚟。你買咗3套木箱嘅木料，但係之前你同我啲伙計講話買咗1套，點解？可能我講得唔係好清楚啫，係嘛？3套木料即係整3個木箱喎。係。嗱，除咗頭先你哋見到嗰個之外咧，喺工場你哋都見過㗎，係咪？咁第3個木箱咧？哦，有個同學仔咧，佢就覺得我木箱好實用，所以我咪做多套俾佢咯。咁個箱而家去咗邊啊？佢請咗假出外旅遊啊。咁至於具體去咗邊度咧，我唔係好清楚。等佢翻到嚟，我再問下佢，然後先話俾你哋聽。唔緊要啊，陣間你再詳細交代學生嘅資料，我哋會揾佢。上車。風啊，去前面垃圾站。Yes sir。入去查下啲垃圾啊！點啊？你係咪落咗啲嘢落啲湯嗰度啊？咪就係你平時好中意食嗰啲咯。一陣間等你寶貝女翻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恩愛恩愛咯。
Hugo 已經話咗嗰啲嘢係佢噶啦嘛，你立亂俾啲藥我食，你知唔知如果有咩副作用？我係人嚟噶，你係咪有病啊？我而家幫緊你咋，你即刻可以翻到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搞嘢咯，唔好咩？都話咗冇咯，你做咩亂咁諗嘢啫？你咪唔識得聽人話嘅啫。你自己搞埋啲乸仔嘢就好啦，你仲要你仔幫你頂罪嘅，你知唔知醜噶你？佢冇病冇痛，水西要食呢啲藥吓？等係你自己想搞個女嘅時候啊，你自己食噶啦。黐線噶，黐線噶你，行開啊！我唔想同你講啊，走開啊！阿頭，我呢度。阿頭，你呢度啊？終於唔使再諗，聽日應該點算啊？點啊？興合合啊？等你個女翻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搞天光咯。點話我啊？打我！吓！打我！成頭家都係靠我噶吓！你仲要搞你咁嘅衰嘢？你知唔知醜啊你？搞我搵食你行遠啲啊你！搞你咁中意講嘢嘛？講嘢啊！你個豬頭，好人鬧我啊！話就俾你鬧，幾又俾你鬧。你究竟想唔點啊？係咪我哋成家人嘅生活都俾你摧毀晒？你先至安樂，係咪先至安樂？你死啊！講嘢啊！做咩唔講嘢啊？鬼子，醫生啊喂，講嘢啊，鬼子。我點做都唔夠啊！反正你想要嘅，我都達唔到。
一直都戴住手套。嗱，大堂呢一度 lift 度，好似完全唔介意俾 CCTV 影到。公司大門密碼鎖有幾多人知啊？除咗我哋公司員工之外，仲有幾個清潔工，合計24個人知道。有冇聽到啲咩聲？有啲奇怪嘅係，阿劉總播嗰啲音樂咧，同之前嗰啲有唔同咯。係啊，之前都冇聽過㗎。乜佢翻嚟做嘢習慣聽音樂啊？一時時啦，不過咧就唔會好似今晚咁大聲咯。係，掩蓋槍聲，一定係滅聲裝置，音樂冇可能完全冚過啲槍聲。好耐冇遇過啲咁專業嘅對手。劉太，兩位劉生，你哋係咪已經確認咗受害人就係劉洪先生？嗱，我哋想盡快揾到兇手，希望你哋可以提供資料俾我哋協助調查。我都希望你哋警方可以盡快拉到殺我先生嘅兇手。想請問據你哋所知，劉生有冇同人結怨？冇。咁公司最近有冇業務糾紛啊？冇，我哋平時合作開嘅都係啲熟客，大家唔會有矛盾嘅喎。明白。劉太，你同劉生感情有冇出現問題？會唔會有第三者？我同我先生感情一直都好好㗎。爹哋每日嘅 schedule 都好有規律，冇可能出邊有女人。點解劉生經常會咁夜返公司？有咩人會知道琴晚佢喺嗰個時段會喺公司咧？我哋尋晚食晚飯嗰陣，佢話要返公司同美國嗰邊嘅同事開會啊。係咁，嗰邊啲同事同呢邊啲同事有冇聯絡㗎？有，我哋呢邊有周經理啦，投資部嘅梁生同投資部嘅其他同事。有咩人會知道劉生 office 嘅密碼？除咗我哋知，仲有 Jenny， 爹哋嘅秘書都知嘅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你到咗啊？咁嚴重，仲衝鋒槍？好專業，只係職業殺手，仲係女人嚟。點知係女人咧？目前睇到個身形係，根據揾到彈頭嘅分析，暫時懷疑係 MP5 衝鋒槍。近距離射殺死者，一共開咗16槍，大部分子彈都穿透身體。死亡時間應該1點半左右，同發現屍體嘅時間好接近，證實係當場死亡。咁而家查到啲咩？喺劉洪翻嚟嘅時候，有清潔工見到佢，但係當時咩異樣都冇。睇過劉洪 office 大門密碼所有記錄同埋 CCTV， 確認佢喺凌晨1點10分翻到嚟公司。疑兇咧就早過佢20分鐘到，匿埋喺呢一度等佢翻嚟落手。過嚟，你哋同阿 Sir 講下暫時睇到嘅彈道分析。兇手喺度開槍，死者本來應該坐喺度，但中槍嘅話喺呢個位置。兇手係驚打爛玻璃驚動大廈嘅保安，所以佢選擇喺呢個位置開槍。識得咁精準控制現場，我有理由懷疑佢係職業殺手。用衝鋒槍咁重本，追查軍火來源啦。Yes sir。阿頭，阿 Sir， 阿頭話 check 到疑兇坐嗰架係 call 車嚟㗎，司機話車咗佢海裕豪庭。嗱，而家唔知道佢手頭上仲有冇其他重型武器，小心小心小心，1萬個小心。Yes sir。阿袁司機咧就住喺19 C 座嘅，大概6個鐘頭之前啊，我就啱啱食完宵夜，就見到佢翻嚟。冇幾耐，大概唔夠2個鐘，佢又出咗去。阿頭，你睇下，影到車牌，就係呢架車嚟車走佢。跟下架車好啲。佢幾多個人喺度？佢自己一個人喺度住。咁平時多唔多人出入？除咗網購送貨同埋送外賣啲人，真係冇乜見有人揾嚴小姐喎。佢喺度住咗幾耐？好多年啦，我嚟嗰陣佢已經喺度啦。我知嘅至少有5年。